前次咧就贏翻晉國一次啦，啊今次咧係打夜戰嘅，其實對晉楚國嚟講會唔會有利呢？就咁呢個對楚國嚟講咧，即係佢如果有訓練嘅咧，咪有利咯。即係好似抗戰時間咧嚇，中國人咧就同呢個日本仔打咧，中國最叻咧就夜戰。咦？點解啊？係啊，因為日本人咧打仗咧就照竹本教科書打，即係由定時刻打嘅。其實咧，根據呢個陸軍操典嚟講，進攻最佳時候一係咧就係清晨，即係凌晨；一係咧就黃昏，係兩次大攻勢。因為點解咧？你如果遇嗰度難打，你就一天光佛擾，你就開始進攻，咁係咪有成日打？嗯，嚇！如果嗰度容易打，你黃昏進攻就守咗喺度，咁人哋咪唔打得你咯，已經天黑啦嘛。嗯，咁即係好日本人做嘢咧，即係好 square， 即係好執着嘅。中國人咧就唔理嘅，即係冇規則嘅，即係用啲大刀隊，夜晚咪偷襲佢，你知唔知啊？夜晚近身嘅時候，尤其是中國用夜戰近身嗰陣時咧，解放軍咧都擅長夜戰，你嗰啲先進武器就容易失效啊嘛，俾人哋摸咗過嚟啊嘛，即係而家唔得啦，而家人哋有紅外線眼鏡就，即係個個咧佢話啲大刀隊咧就一摸自己唔著衫噶嘛，去偷襲人哋嗰陣時候，一摸邊個有衫著嘅咪一刀斬落去咯。哦，原來係咁噶。係啊。啊，咁樣咧，另外咧就係講到楚莊王啦，喺個戰事入邊咧就身陷險境啦，好彩有個叫唐交嘅將軍咧就救咗佢。咁咧原來咧呢、這個唐交嘅將軍咧就係之前咧就非禮過啊楚莊王嘅一個妃子啦，即係可能係誤會啦。咁咧講到就係話嗰次就要變成一個絕鷹之會，就要掹咗個頭殼頂嗰兩支毛。我就想問一下啦，嗰兩支毛就叫鷹啦。啊，我發現咧到咗譬如清朝咧嗰啲。官員咧個頂咧都要擺支毛喺度嘅喎，其實點解會係咁嘅咧？呢個一個等級嘅裝飾嚟嘅，其實咧就係非常之容易簡單，因為我哋見到咧好多酋長啊、普林尼士人啊，即係或者呢個紅番都有啲毛喺頭殼頂。係咯，點解會係咁嘅？即係呢一個，尤其是武將更加容易多，因為咧你要指揮嗰陣時咧，大家跟住邊個走啊嘛，即係呢樣嘢咧突咗出嚟。但係出嚟大家容易見到啊！你有冇見到咧？有一種叫做比較原始嘅靈長類啊，叫做嚇狐猴啊，係喺呢個馬達加斯加嗰條尾咧，好多咧條尾都好高嘅。其實咧就係佢喺草叢度走咧，等其他嗰啲人咧知道跟住啊嘛。其實個原理咧係一樣嘅。哦，原來你喺千軍萬馬之中，你聽邊個跟住邊個方向走啫？你跟住有長鷹嗰個人，而嗰個長鷹係有等級嘅，你咪知道邊個係高級咯。所以唐，你大家睇見日，如果睇日本片咧，去到呢個德川家族嗰啲咧，就好中意整個牛尾喺個頭度嘅，嗰啲咧就叫做唐頭。其實咧亦都一樣。咁後來咧就用呢啲嘢咧嚟分為等級啦。咁即係譬如話，王夫愛丁堡公爵嚇。即係職位冇幾耐，曾經去過一次呢個南太平洋嗰度嘅酋長，將天堂鳥嘅羽毛送咗俾佢。哇！嗰時拍喺電視度播出嚟喎，於是好多人揾天堂鳥嘅羽毛咧嚟做帽，跟住搞到天堂鳥咧絕咗種咁滯，你知唔知？咁慘啊！咁譬如話清朝嚟講咧，嗰啲就簡單啲咯。最高級嘅話咧，就係孔雀，而係幾多眼咯？哦，你知唔知啊？原來單眼花翎。雙眼花翎，即係個翎上面有一隻眼，嗰個咧就係第一級。普通咧就係雙眼花翎就已經係好高級嘅，即係嗰條孔雀毛上面有兩隻眼，最高級嘅係可以有三眼。三眼，所以李鴻章甲午戰爭打敗之後咧，清朝嘅處罰咧就係拔去羽力武翎，即係掹咗佢條毛掟咗去，你以後咧就冇資格戴呢頂帽。其實呢個即係等於黃馬褂一樣，三眼花翎咧係已經係特次嘅呢個。嗯，哇，咁真係幾得意嘅喎！發現呢啲咁嘅中國古代啦，或者其實帝道嗰啲咁嘅呢啲咁嘅歷史，咁真係唔聽蕭生嚟講咧，真係又唔知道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，又要到下個星期一咧先至再見大家啦。咁啊，唯有同大家講聲再見先啦，拜拜。